哇，湖北蛋25蚊一件，喂，一件有30隻㗎啦。啊，呢啲細隻啲嘅，不過真係個黃咧好鬼紅啊，好正啊！好，買一排先，25蚊湖北蛋，哇，有排食啊嗱呢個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，啱啱都見到我買咗一排雞蛋，湖北蛋。喂，呢度30隻係25蚊。琴日我攞咗4隻嚟蒸水蛋啊，今日咧都要做一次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。4隻呢啲咁啊細隻嘅雞蛋出嚟啦，咁啊蒸水蛋啊。喂，蒸水蛋好簡單好單調啦。咁我又買咗嚿瘦肉啊，20蚊。我買咗嚿20蚊新鮮瘦肉。咁我今日諗住辣肉蒸水蛋啊！嗱，呢一啲好簡單嘅家庭菜，好晏收工翻嚟都做到噶。你買有嚿肉，有啲雞蛋就做到啦，非常之易。嗱，我今日咧就呢個炒呢個蒜蓉莧菜啦，同埋呢個枝竹麵豉醬啊，辣椒啊蒸呢個斑頭腩啊，呢個35蚊一斤，買咗1斤啊！哇，幾企理。嗱，咁啊一餐餸啦。嗱，講翻呢度啦。嗱，呢個辣肉蒸水蛋其實好簡單嘅。嗱，你落啲辣椒醬啊、蒜蓉啊、生抽啊，嫌佢唔夠色，落啲老抽落去，咁樣咗少少地得啦。生粉同埋糖就可以做到呢一個餸噶啦。嗱，通常咧你買呢啲肉咧，可以叫佢攪爛埋嘅。但係如果你好似我最近咪買咗一部呢啲咁嘅攪拌機嘅，嗱呢啲27蚊嘅呢部，喂真係抵用啊！好多朋友都攞咗購買拎啊！如果大家都想買呢部27蚊嘅攪拌機，你又留言啦，我又俾大家買啦嚇。嗱，好簡單，譬如你買翻嚟啲肉唔可以成嚿掉落去攪嘅，因為咧佢太大嚿攪唔到嘅，所以咧都要切開佢先嘅。嚿肉就洗乾淨，擎乾水啦。如果自己切嘅咧就簡單啲。嗱，其實咧我都食唔到咁大嚿肉嘅，咁所以食幾多就煮幾多啦。不過一次過都攪爛佢啦。嗱，呢啲新鮮肉 OK 啦嚇。朝頭早咧就48蚊斤，晏少少咧即係大約3、4點咧就38蚊斤，呢啲瘦肉嚟嘅啫。咁就去到大概6點到啦，因為佢哋都要收工噶啦，咁就係28蚊斤噶啦。咁我呢度咧係應該係38蚊一斤到啦。我買20蚊咁樣熟啊，俾多少少啦。嗱，冇所謂啦。喂，好啦，嗱，夠。如果你自己搞咧，就要切到佢細細粒啦嚇，知唔知啊？好簡單。嗱，咁啊，而家咧就可以抌落呢個絞肉機度啦嚇。嗱，大家如果想要呢個絞肉機嘅連結，就話我聽啦。絞呢啲肉咧，你話俾你聽，你搞得太耐咧，佢會好爛嘅，好似啲免治肉咁唔會爛嘅。但係你攪幾下嘅咧，佢就好似你出邊叫佢揾啲豬肉佬同你攪，有啲口感嘅。睇你中意咩嗱？我首先攪幾下俾大家睇下先啦，即係大家可能唔知道啦，對準就得㗎啦，好簡單，係啦咁啊。嗱，攪佢3下咧，你又要睇下啦喎。嗱，呢個未攪得爛嘅。咁爭少少嘅，咁我哋就再攪3下，即係唔好一次過，哇狂攪佢1分鐘咧，咁啊霉晒啲肉，仲有口感就唔好啦嚇，知唔知道啊？即係要理解下。好，我應該呢個我滿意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要求嘅質地啦。你要腍啲，譬如做肉丸嗰啲咧，即係。彈牙嗰啲落冰嗰啲，仲要搞多幾嘢嘅。嗱，而家呢個就係我搞得出嚟嘅肉啦嚇。嗱，你大家睇到啦嚇。OK， 嗱呢啲肉我哋今次咧唔使醃㗎啦，因為直接煮就得啦嚇。好啦，輪到雞蛋啦嚇，我哋用1隻雞蛋就用翻1.5嘅蛋殼水，你要理解啊嚇。咁點樣量度啊？咁最好就有量杯啦。而家我蒸4隻啫，呢啲咁嘅4隻細雞蛋，嗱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4隻雞蛋，呢啲細雞蛋，你估有幾多咧？大家睇睇先，就係啱啱就係200ml，咁我哋首先就發佢先咯嚇。200ml嘅蛋，1.5即係幾多 ml 嘅水啊？咁即係300ml嘅水啦嚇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哋就落翻300ml嘅水落去咯喎嚇。200加300就即係500啦嚇，係啦，哇唔好多喂大佬。嗱多咧就滑啲咯，不過就要講技術啦。嗱呢個500啦。
啦，將隻碟嗱將佢蒸一蒸先。咁隻碟熱咧，嗱我而家收翻，嗱你睇到啲滾水啦，嗱大家睇到啦，我哋收翻細個火先啦。嗱咁而家咧就可以倒啲雞蛋落去啦。嗱，因為如果你就咁樣擺啲雞蛋落去咧，呢隻碟咧好厚嘅咧，佢好難蒸得熟㗎。嗱，好簡單啦。嗱，而家譬如我哋就係咁樣倒啲雞蛋落去就得啦。不過如果你有個篩嘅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等我左手交右手先。嗱，咁樣擎一擎佢啲蛋筋啊，就即係唔會咁就滑啲咯啲雞蛋。嗱，咁樣係啦。嗱，呢度就500 ml 嘅雞蛋嚟㗎啦。咁你搞佢啦。嗱，通常咧就可以冚隻碟或者落保鮮紙嘅。不過我哋而家咧就係辣肉雞蛋咧，一陣間仲要擺啲肉落去嘅咧，唔使啦，唔好煩啦。嗱，開翻大個火，係啦，開翻大個火。嗱，點樣預佢時間嘅咧？嗱，話俾大家聽。要抹一抹呢個蓋先。如果咪有倒汗水啊，嗱，係咪有啲倒水啊？嗱，抹一抹佢。爭啲唔記得再講俾大家聽添。嗱，如果入呢個蓋有水咧，佢又會倒水啦嚇。同埋蒸緊嗰陣時咧，盡量咧就唔好打開佢啦。嗱，大家都要睇到，而家咧係鮮黃色嘅，佢慢慢咧會滲入去咧就熟噶啦。其實蒸呢啲咁嘅水蛋咧就唔使蒸得太耐嘅，大約啦，譬如我而家大約係500 ml 連埋蛋咧，500個毫升嘅咧。你大約係6分鐘到就要熄火，等佢焗㗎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大約6分鐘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啦。嗱，面頭呢個邊嗰啲蛋咧，攞隻筷子指俾大家睇先。嗱，呢啲咧去到呢個位啦。嗱，即係6分鐘到咧。咁我哋而家要熄火㗎啦，熄咗火去。係啦，熄咗火去，由佢焗。嗱，咁你蒸就蒸6分鐘，焗咧就大約都要6分鐘至8分鐘。咁樣咧，嗰啲水蛋咧，慢慢，因為好熱嘅，嗰熱力咧，佢就會滑㗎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做埋個辣肉醬啦。雞蛋焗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炒呢個肉啦嚇。嗱，落翻少少油，嗱，大約啦嚇，半個湯匙嘅油落去，係啦。咁啊，炒啲肉啦。咁你因為炒啲肉咧就冇咁騷味嘅。嗱，我而家咧就20蚊嘅肉，落晒佢啦，食多少少啦，可以一陣間。係啦，我本來諗住留翻啲啊，唔好嗱，自己搞嘅咧幾爛啊幾滑啊嗰啲，你就可以控制得到啦嚇，炒佢先。係啦，嗱，炒佢唔使緊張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會落少少蒜蓉嘅，大約啦，呢個係半個茶匙嘅蒜蓉，落少少落去啊，唔好落咁多啊，同佢同炒。係啦，炒香佢。首先咧就落生抽，呢個係半個湯匙嘅生抽。由於佢唔係好夠色嘅咧，我哋落翻1/4湯匙嘅老抽。等佢啲顏色有啲顏色啊。有時咧煮餸咧你冇顏色咧，好似唔識煮咁樣嘅啦。係啦，收佢先。我哋食辣就落啲辣椒醬落去啦，即係豆瓣醬啦。我媽咪唔食得多啊，所以咧我落半個茶匙嘅豆瓣醬就得啦嚇。即係如果我自己食，我落成個湯匙落去嘅咁啊炒佢，係啦，炒佢，落翻啲糖落去少少糖1個茶匙嘅糖。呢啲紅糖嚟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好炒佢先。大約落翻50 ml 嘅水，煮一煮佢50 ml， 即係半支益力多煮一煮佢先。咗一陣，啲肉一定熟㗎啦。落咗50 ml 嘅水咧，佢自己都會出少少水嘅，所以唔好落得太多水啊！你知唔知道？要理解咯。而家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打翻少少生粉芡落去嘅。少少生粉，落少少水落去，係啦。等佢結少少啦，係啦。生粉水就係可以埋芡啦。咁我等佢埋一埋芡先，係啦。開翻大個火，等佢埋一埋個芡，有少少汁就得啦。落咗啲顏色生抽老抽咧，你睇唔睇到啊？靚好多。如果唔落老抽咧，好淡色嘅。OK，咁你最緊要就知啦嚇。哇，喂，呢個正啊！要嚟撈飯啊，其實就擺落雞蛋度啫。如果唔擺落雞蛋度，一樣咁就可以撈到飯啊！你知唔知道 ？OK 嗱，而家由佢，而家中意麻油嘅落2滴啦。有唔好咁多，落2滴麻油落去，好香啦。OK， 好啦，
睇下啲雞蛋得未先，閂細個火先，唔好理佢住啦，OK。嗱，喂，嗱，依啲雞蛋蒸就蒸咗6分鐘，熄咗火焗都焗咗6分鐘啦。嗱，而家咧打開蓋啦，嗱，打開蓋要小心啲，因為倒汗水啊，一打開，睇下嗱，呢啲水出晒嚟，係咪得？嗱，因為我冇落到保鮮紙啊，冇冚碟咧就咁啦。嗱，其實咧就睇下，其實最主要睇個中心點熟唔熟嘅啫，睇下先嚇。嗱 ，OK 啦，係咪得？嗱，個中心點都熟啦，OK 啦。咁呢個蛋咧係好滑㗎啦。其實你就咁就係蒸水蛋就係咁咯，裏邊擺啲帶子落去啊，擺啲蝦落去，咪帶子蒸水蛋、蝦蒸水蛋咯。不過而家咧我哋咧就落啲肉落去，等係好食啲。好，而家攞過嚟。哇，好掂啊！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嗱，睇下啲蛋滑唔滑就好簡單啫。喂，睇下，喂，等我搣少少出嚟先。話喂，咁樣先知道佢滑唔滑。喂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蒸隻雞蛋總共500ml連埋水，就蒸佢6至7分鐘，焗都要焗翻去6至8分鐘。嗱，睇唔睇到？你睇下。哇！你睇唔睇到幾滑？嗱，因為而家咧有少少辣味有肉嘅關係咧，好似攞隻碗食下先。嚟，哇！等我試俾大家睇下先嚇。當然就梗係唔係淨係蒸水蛋咁嘅味道啦，因為有肉啊嘛。哇！好味道不得了。呢個我仲有大把肉，20蚊，我用咗幾嚿啫嘛，我都未鋪晒落去啊！大家睇到啦，喂，仲有咁多，即係呢味餸啊，4隻雞蛋10零蚊嘅咋，13、14蚊。咁但係咧，話俾大家聽啊，你好過食嗰啲珍饈百味啦，最搶手就係呢味啊！快啲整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同大家咁簡單辣肉水蛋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嗱，煎咗一陣，又唔使煎得太燶嘅，咁我可以反噶啦。哇！今次好成功啊，咁叻嘅，原來唔使咁大力噶喎。嗱，有時啲嘢咧唔使話太過緊張啊，自自然然做就得噶啦。你太過刻意咧，做出嚟嘅效果反而唔好啊。所以做嘢都係啦，順其自然就最好啦。